大家早上好，好，欢迎各位来到新约教会中文堂，聆听神的话语。首先，让我们来个祷告。我们亲爱的天父，谢谢你今天带来美丽的星期天，弟兄姐妹陆续来聆听神的话语。现在以下是今天会议的行程。首先是敬拜团歌颂赞美主，如果有新会员，等下会有新会员自我介绍，然后是领受圣餐，跟着是正道见证，有什么报告或通知，接下来的，最后是敬拜团队歌颂并结束会议。好，现在我们有请敬拜团带领今天的开始节目。给长辈、弟兄姐妹祝你平安。让我们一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是的，主，你是我们的神。今天早晨我们要歌颂来赞美你，因为唯有你配得一切的颂赞和赞美。诸天要诉说你的荣耀，穹苍要传扬你的作为。我们敬拜你。哈利路亚。诸天诉说天父的荣耀，穹苍传扬奇妙的作为，张开双手。
尊贵荣耀献给我们的主耶稣。我们最尊贵的主被我们钉上十字架，他是我们的无价之宝。感谢耶稣。一起来学习这首新的诗歌。有你慈爱。
是复兴，有大的狮子打破了沉寂，宣告坟墓不再下指令，荣耀进城里，你成就应许，埋葬的身体开始复兴，有大的狮子打破了沉寂，宣告坟墓不再下指令，主耶稣已经得胜利，哈利路亚，赞美主你释放我，哈利路亚，失望不再捆绑我，你拿我所有所恋，你领会救赎恩典，主耶稣永活王啊，哈利路亚，赞美主你释放我，哈利路亚，失望不再捆绑我，你拿我所有所恋，你领会救赎恩典，主耶稣永活王，主耶稣永活王，主耶稣，主耶稣永活王。是的，主耶稣是我们永活的盼望，让我们用一些时间来思想主耶稣对我们的爱与恩典。在这些日子中，我们的年年岁岁里，经历了多少他倾倒下来的爱。亲爱的主，感谢你为我们钉上十字架，释放了我们，好让我们不再被罪恶与死亡捆绑。因为你已经胜过死亡，因为你就是那救赎的恩典，是你恢复了我们的盼望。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我们敬拜你。阿们。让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爱。我能给你什么？唯一你所给的，我是
上次在云里，收取在云里，有我为你一直追记，一直随你成为祝福。我为你一直追记，一直随你成为祝福。很感恩的，我们又可以再次来到主的座前，来领圣餐，来纪念耶稣。在约翰福音有记载到，当耶稣被捕的时候的事情，我们一起来看。这是讲述耶稣被捕之前，犹大里的一队兵和祭司长并法利赛人的差役，拿着灯笼、火把、兵器，就来到园里。耶稣知道将要临到自己的一切事，就出来对他们说：“你们找谁？”他们回答说：“找拿撒勒人耶稣。”耶稣说：“我是。”卖他的犹大连同他们站在那里。耶稣一说“我就是”，他们就退后倒在地上。我是，他在希腊的原文伊多伊，他译出来就是在这段经文里面，我是。新约是在希腊文，那么在旧约我们是用希伯来语。那么在这一句伊多伊密，它在希伯来语里面呢，就是 A 耶。A 耶是在圣经里头有出现过，在旧约出埃及记，当神跟摩西说：“你要救赎我的以色列的子民离开埃及的时候，摩西就害怕，他就问神，他说：你是叫什么？我要跟他们说是谁差我来的。那时候神就说，我的名字就是 A 耶，译出来就是我是。当耶稣说在这个园里，他说我是。”他在宣告，他就是带以色列人出来的神，我是。所以看到当他说我是的时候，来捉捕耶稣的士兵，圣经写下来告诉我们，他们退后倒在地上。这句我是多么的有力量，我是。站在他们的面前。今天我想强调的是，如果耶稣他不愿意，没有一个人可以动他的一根毛发。耶稣，我是 I am who I am， 愿意。如果今天你需要的是医治，你的身体有病痛，我们的神告诉你 我是你的医治者。如果今天你的经济有问题，我们的神告诉你我是你的供应者。如果今天你需要智慧，我们的神告诉我们我就是你的智慧。如果今天你需要平安，我们的神跟我们说我是你的平安。哈利路亚，感谢主。这边我写了罗马书第8章第31节，神若帮助我们，谁能抵挡我们？哈利路亚。在我们
你用圣餐之前，在我们祷告之前，我想我们来唱一小段。可以手持着耶稣的愿意。当你被困在那坑里，你说你愿意，上次就变在你身上，你也说你愿意。当你被挂在了木头上，你还是说愿意。你是安静人，无人能够代替。在那漫长的夜里，你被留在黑暗里，在那地方是为了给我自由。一遍的念在你身上，手掌搭在你脸上，到最后你背起了十字架，你来到哥哥堂，真实的背着十字架，你在那地方是为了给我生命。主被绑在背间牛气桥上，他们说到你口中，在你下头前，你却跟我说成真了，真的。让我们一起来祷告，试一下。主耶稣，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的愿意，谢谢你是那么的爱我们，谢谢你心甘情愿的为了我们的医治，你愿意让那过满铁钩利器的鞭一边又一边的鞭打在你的身上。今天我们可以说，主啊，因为你的鞭伤，我们得医治。你有任何的病痛可以停留在我们的体内，主耶稣，谢谢你，我们慈爱的主耶稣，阿门。让我们一起来领主耶稣，感谢你的宝血，为我们在座的每一位而流。你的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孽，让我们可以洁白如雪。借着你的宝血成义，让我们可以得到一切属于义人的祝福。阿门。哈利路亚。感谢主，感谢主。现在又到了正道的时候，我們一齊有請 Pastor Hank。早晨啊，大家好。早晨啊，冇咩聲氣喎。咁我今朝早上一個姊妹同我講，今日你報道啊？我係咯，係咁喎。哇，壓力好大喎，係咪啊？咁今課啲壓力好大啊！講起嚟我廣東話又唔係幾好喎，咁我想，所以我同阿翠先講，你要幫手啊，或者編音嗰啲啊，我講英文講出嚟，我唔識翻譯廣東話，請你幫手啦。你一講錯咗啊，知啦，廣東話唔係容易講嘅，轉一音又唔同樣啊 meaning 啊，意思啊，係咪啊？咁咧拜一到拜五咧，晚晚我都會去我嘅先嘅 babysitter 度載佢嘅。咁嗰陣我載佢咧，佢就問我：
Daddy Mommy coming 佢日日都係咁問嘅，我 yes coming， 我成日好歡喜咯。點解歡喜？因為信我講coming 之前講佢 coming 佢翻嚟，佢帶佢翻屋企。佢咪講 coming 我唯有安慰佢啊，你唔好喊啊 coming 講大話冇㗎嚇。佢講佢嚟，你父母會嚟，佢就真係會嚟。咁樣咧，我有幾個朋友，有9位。一個姊妹就問我：你去信耶穌？你耶穌聖經又講耶穌會翻嚟喎。我係啊，耶穌會翻嚟帶我哋翻去天家啊、天國啊。我做咩做未嘢？係咪先？我係啊。你冇時間叫我係喎，好耐又會翻嚟喎，係咪啊？冇咁好講啊，會翻嚟。咁我哋做基督徒咧，就俾啲耐性去等。咁我哋等耶穌翻嚟咧，耶穌都要繼續祝福我哋。冇話我丟低你，耶穌唔係咁樣講啊！耶穌因為佢係愛。我哋睇舊約睇本書何西啊，何西一有講到，因為睇過上帝睇到嗰啲人真係好壞啊，去睇到以色列啊嗰啲人鬆啊。呢啲猶太人好壞，佢真係愛懲罰你哋，去打你哋，我打係都講佢打到都其實第一日有講佢經文就講到，哎呀我真係打唔落啊，仲係忍心再打嘅。所以上帝嘅心、耶穌嘅心同埋我哋嘅心，你唔係好狠心啊！我哋知道佢講佢翻嚟。佢講佢愛你，佢會照顧你，佢會祝福你，佢會做呢件事。所以我哋就係愛忍耐，等，因為我哋信我哋嘅主耶穌，耶穌為我哋嘅生命，佢喺十架死，赦免我哋嘅罪，3日復活，俾我哋一個新嘅開始。所以今朝早上咧，我哋嘅經文咧就係喺讀呢本書係羅德記，記得咗羅德記好似男子名咁喎，羅德記。OK， 冇相干。羅德記係有4章嘅，好短，但係入邊嘅信息咧就係好重要。好俾我哋好大嘅鼓勵嚇，俾我咁大嘅鼓勵點啊？好悲喎呢個故事，好慘嘅喎。開始嗰陣時，邊個愛過咁樣嘅生活啊？冇人愛啊，但係都係有。咁我呢啲故事咧喺聖經咧唔係假㗎，唔係講寫稿出嚟啊 ，story 啊 ，novel 啊。呢啲係真事嚟嘅，好可惜呢個世界好多人唔睇聖經，你當聖經係好個經書咁樣，OK 啊，好似立我頭髮啊咁，OK 係咁樣做嗰件事，睇咗聖經就係咁樣啦，或者讀多幾篇啊，讀多幾部書啊，我哋得到祝福，唔係咁講嘅，有好多基督徒係咁咯。交差啦，朝早係我中意你唔中意，起身梗係讀就讀咗，好似冇讀咧，我讀聖經就，哎呦，驚唔知有事發生冇咧，上帝唔會懲罰我冇咧，所以睇咗跌落坑渠就係因為我冇睇經文咯，咁個教導就係錯，有時我哋唔小心真係睇唔到跌到，或者緊張諗住睇啲嘢就唔小心跌親做到。咁樣咧，我哋嘅題目咧就係講。我哋知道今年咧就講關於恢復係對我哋係好重要。嘢爛咗，嘢唔見咗，我哋都可以有個恢復翻嚟。咁我就睇呢部經文咧喺。路德記第4章，第我睇第1章第1章咧就係講到
恢復呢個乜嘢都冇晒啦。呢度講係第一節到第18節，呢本書就講到Naomi同埋個家庭點樣翻嚟喺呢個地方，去嗰個地方咁樣又走翻嚟，點解做咩咁樣嘅事情？咁樣咧，第二我哋想大家讀第15、第16到第17到18節呢4節嘅讀請大家讀。你說，看以掃是心裡對他的國和他所愛的神那裡去了，你也跟着以掃這裡去吧。不得說，不要帶我回去跟隨你，你往哪裡去，我也往哪裡去。你在哪裡住宿，我也在那裡住宿。你的國就是我的國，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你在哪裡死，我也在哪裡死，也葬在哪裡。除非死能使你我相離，不然耶和華重重地降罰你。然而你見不得，你必要跟隨自己去，就在這樣。呢本書開始係真係唔好啊，因為講係一個時候喺呢個地方，佢住嘅地方喺住得有好大個問題就冇嘢食，冇得食或者看天種咩嘢都唔種，死晒，咁樣人肚餓就可以出去揾食啦。再講呢句話都講係揾食肚餓就去揾食啦，冇理由肚餓就等死係咪啊？肚餓就去揾食，揾食就揾辦法，所以佢同你家庭佢嘅丈夫同埋佢嘅兩個仔同埋佢兩個新抱就去呢個地方叫做佢兩個仔去呢個地方叫做摩押。咁我喺嗰度摩押咧就娶兩個摩押嘅女士。咁佢娶咗嗰兩個仔咧又死，佢個老公又死，知講唔好聽，我唔好聽到話叫做冚家產乜死晒，自己嘅人妻死晒，係咪悲啊？係咪好慘啊？好慘！咁我咧就諗到，我喺呢個地方都唔屬於我嘅，不如我翻去啦，翻家鄉啦。翻家鄉啦，咁我喺講係翻家鄉或者家鄉嗰度，又或者你都會聽到嘢好翻啦，個個都有得有禾有得種有得嘢有嘢食啦，咁我覺得係時候翻啦，唔會喺度我喺嗰度咁耐啊，咁我哋就開始起程行翻嚟，好遠下噶，好多人嘅行路，或者啲初路咪錯馬嗰啲馬就好貴嘅或者行路或者同人哋東北坐邊度咁一齊咁樣行翻去住得去 Bethlehem 去嗰度。咁我哋翻嗰陣時咧，佢講Naomi就同佢嘅兩個新抱就講我嘅真係好可惜，我兩個寶貝仔都過喺身啦，甚至我自己嘅丈夫都唔喺度啦，我喺呢個地方冇意思，我就走啦翻啦，當咧最好係我俾你選擇咯，你個丈夫都唔喺度咯，你可以留低翻你自己屋企，睇你中意去邊度住，自己做獨立啦，你可以做咩就可以做啦，咁樣同佢哋兩個新抱講。咁我一個咧就講好啦，我翻屋企，一個咧就咩名㗎 ？Ruth 路德記。咩路德記兩個字？路德係 Ruth 路德路德啦，外國記好艱難記啊！路德路德，咁我路德咧，路德講，你唔好叫我翻你唔好叫我留低呢度咁你去邊度我就跟到你邊度你嘅神都係屬於我嘅神。你去邊度，我跟到你邊度。你邊度去，即係講係嚟死，我都會同你一齊。咁
咁樣去講係上帝係主愛懲罰我哋，我都唔會同你分開。哇！咁樣嘅心抱點揾啊？呢個世界啊，或者都係有嘅嚇，講得出嘅又有嗎？路咩？路德都咁講啊！呢啲唔係故事，係真嘅故事。所以呢本路德記書係咪係好多猶太人好重要㗎？因為一年一個好大嘅節啊，佢哋啲猶太人啊就攞呢本書嚟讀俾大家人聽啊，好多人聽讀出嚟啊，喺呢度讀出嚟，唔係講話讀咗求其咁樣。咁我哋喺呢度睇到佢用咁堅持去跟佢，咁我跟佢就嚟跟佢咯。唔容易啊！個心冇乜嘢都冇晒咯，老公又冇咗咯，如果跟咗家婆又去話，好少人，好少新抱會跟家婆㗎。咁我哋嘅咁我哋嘅丈夫又睇到咗啦。但係佢唔同，佢繼續嚟跟。咁我呢個故事睇到第一章咧，就講到點解咁悲咁樣嘅時候，路德都會繼續跟。佢睇到乜嘢咧？你乜嘢都冇嘛，又冇錢，又冇屋，又冇田都愛人哋買翻嘅。乜嘢都冇晒咗，個心，但係都會跟。咁我去睇到拿俄米咧，就係有一啲好處。第一，知道佢係繼續信呢個耶和華，因為佢都覺得拿俄米係好好嘅家婆嚟講，你睇到佢嘅人係好多嘢，好多好處。有冇相干？我付出好多嘢，我就繼續跟。因為佢知道佢嘅責任就係照顧呢個老人家，你咁講佢會去，即係比如講路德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心痛。佢我哋點辛苦啊，佢都會講為跟。唔係容易啊，所以有時我哋有好嘅艱難嘅時候，我哋會唔會繼續堅持落去咧？或者我哋放棄咧？甚至我哋係做基督徒嘅，如果我做基督徒我哋唔會過苦難啊！人哋講基督徒你做開信開耶穌啦，你有榮華富貴，嗰啲係呃你嘅，嗰啲係魔鬼同你講嘅事。因為佢知道你可以你信咗陣間到嗰陣時咧，即係我哋講信唔係真放你個信心落信耶穌咧，而家你過苦難咧，你講呢啲係呃我㗎，仲參掂你整到你跌低又好艱難翻身。所以我哋做基督徒咧，我哋同你講係，我哋無論咩事發生係好辛苦，不過我哋知道耶穌基督睇住我哋，佢會總之佢都會祝福我哋啦。祝福法點樣我哋唔知道，唔係講話俾你有咩大屋啊、大車啊、靚車靚衫啊嗰啲，唔係嗰種祝福你。福嘅字好艱難解釋嘅啫喎，了解嘅喎。你講我有好多工人喺屋企，呢係真係祝福㗎。我屋企有咁多工人喺屋企差唔多間屋咁有得食有得住我覺得係有好福氣，因為我哋睇到好多人真係食都冇得食我去乞食，去喺街睇我哋睇到都嗰啲乞衣去垃圾缸嗰度執嘢食，我哋冇行到咁嘅地步所以我哋做基督徒咧，無論咩挑戰，我哋繼續信耶穌嘅話，繼續信經文講咩，我哋就繼續睇，繼續信。
咁樣咧，再睇呢度第1章第19到22節，俾大家讀20同21節啫。你对他们说：“不要叫我拿你，拿你就是主的意思；要叫我拿就是主的意思。因为全能者是我所造的，我慢慢的出去，耶和华使我空空的回来，耶和华将我与我，全能者使我受苦。既是这样，你们为何还叫我拿你呢？”雖然我唔識中文啊，有時我哋呢度唱詩歌啊，我聽到一支詩歌，我哋唱一步有一步，一步行一步所以呢支歌咧就係好有意思，我哋一步行一步，係咪啊？我哋唔知嘛，今日唔知聽日事，我哋咪一步行一步點樣啊？我哋都係一步行一步，我睇一步，因為我哋知道耶穌基督會帶我哋步步行，親一起都會帶我行呢條路所以尼奧米同佢個心抱一步行一步，翻去Bethlehem，翻去家鄉。咁我哋尼奧米咧就講到呢度啦。佢翻到嗰陣時咧，嗰啲人咪講翻嚟啦，尼奧米翻嚟啦，佢講啊。佢講：你唔好叫我尼奧米，叫我媽。佢講唔好叫我尼奧米，因為尼奧米意思就叫做英文叫做 pleasant， 中文叫咩？甜啊！甜，好甜個甜。甜啊！sweet 甜啊，好甜嘅甜真係好靚嘅名啊！尼奧米好甜。佢翻嚟，佢唔講佢個名人哋都會講因為你知道尼奧米嘅名嘅意思就係甜，但係我哋冇叫我甜，你叫我苦味啊，苦麻辣。佢人係咁樣話你翻嚟，哇！個位你話好多錢啊，有仔啊，有丈夫啊，你做得幾好啊，嗰度而家你翻嚟啦，翻嚟講係佢會同佢哋講，你唔使同我講，我會同你講，我係上舊擺嘅名咧就係甜。而家我名就係苦，因為佢個名真係苦命真係苦命。佢知道佢同佢嗰啲人佢啲或者嗰啲舊擺啲隔離鄰舍同佢哋講佢唔係講發牢騷佢發牢騷佢唔係佢呢個發牢騷佢唔係講話耶穌上帝點解你咁整到我咁樣做咩你咁狠心咁樣？唔係，佢只叫我唔知呢句話講我認命係咪佢話佢講 ranting 係講 ranting， 佢講佢咪同對上帝好作火，上帝唔係，佢講佢個命真係苦acknowledge 佢個命係咁咯。到呢度為止，佢唔知道㗎嘛，佢唔知道將來㗎所以佢講我個名就係苦我走嗰陣時咧，我係有好多，但係上帝帶我翻嚟，乜嘢都冇，空手乜嘢冇，乜嘢都冇，但係佢唔知道佢有上帝睇住佢。佢唔知道，佢唔記得羅德同埋佢一齊翻嚟。好似有時我哋有時發生我哋唔知道我哋嘅身邊嘅人我哋又或者唔知道我哋自己本身都有好多嘢，我就講我都未記得嗰啲大件事又冇咗冇唔見晒啦，但係我哋可以知道上帝睇住我哋我哋知道上帝睇住我哋，佢冇講喺冇喺嗰度認命喺嗰度，我就嚟餓死㗎啦，乜嘢都唔係做啦，我都老啦，如果幾十歲啦，我做咩
咩愛翻？佢愛翻家鄉，因為嗰個係正真佢嘅家鄉，係個地方係上帝俾佢哋班以色列猶太人係唔愛喺外地住就翻。好得意嘅好似我記得舊排嗰啲人或者去講病到好辛苦入院佢點樣佢都係翻去自己屋企。譬如我唔會喺醫院過身係咁講，我唔會喺嗰度，我翻我個屋企，我翻我個家鄉。譬如咁講我呢度我翻我家鄉睇有咩嘢佢就所以佢就行呢個，佢就翻去 Bethlehem 嘅意思咧 ，Beth 咧就講屋 ，Lehem 咧就係麵包翻去個屋有麵包食，你記得。所以呢個地方嘅名唔係講咗放嗰度喎，咁我中意嘅名就放翻去 The House of Bread 通常我哋有過難嘅時候，你去邊度？有難嘅時候你邊度？好似我哋有挑戰嘅，你點樣做呢？你會睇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好多時我哋有問題咧，我哋就點樣話？我哋去報警去睇醫生有幾時我哋第一件事有問題咧，又或者有講健康問題咧，我哋就同我哋嘅天父講。我唔係講我哋同天父講祈禱咗啦，乜嘢都唔做唔係。我知講第一個人我哋去報道講咧，就講耶穌我病我有咁樣嘅病痛，我有咁樣嘅困難點樣好咧？你幫我解決啦。第二咧，我哋就自己睇下揾下辦法，唔係錯㗎。你有病，你同上帝講我有呢個病，你醫好我第二咧，你睇醫生唔係錯㗎。醫生都係我覺得都係上帝係神。俾你哋有咁樣嘅醫術，係有你又係有可以做嘢嘅係做咁樣上帝都可以俾你奇蹟，一樣用醫生醫好你嘅病痛都係奇蹟所以我哋唔會話聽你講係咁乜嘢都唔可以做啦，屋企日日祈禱錯唔可以做，點痛法點辛苦法都係咁咯，冇因為我哋知道神有俾我哋智慧去做嘢我哋唔係話蒙查查咁咯病 OK 睇醫生你睇醫生唔表示你唔信耶穌有時解決你去銀行睇點樣同朋友親戚幫佢借下少少錢唔係錯呢啲就係有問題車壞開叫人哋做冇理由車壞開祈禱叫車好返可以塞車目前我哋唔好去到嗰度咁樣嘅地步咁我哋睇第二章請大家讀第1到第3。是个大财主，同样名字富得的对他们说：“容我往田间去，我蒙血的恩就在血的身后失去麦穗。”然后你说：“女儿你只管去。”富得就去了，来到田间，在收割的人身后失去麦穗。他恰巧到了一个觉得的瓜是那块田里。我哋睇呢幾段經文咧，咁我 OK， 睇讀完多3段讀完呢個11、12、13同埋当时跟他说：“是从你丈夫时候，凡你向婆婆所行的，令你离开父母的地
事人却又告诉我，愿耶和华照你所行的赏赐你，你来投靠耶和华以色列神的翅膀下，愿你满得他的赏赐。歌者说：我主啊，愿在你眼前蒙恩。我虽然不及你的一个侍女，你还用慈爱的话安慰我的心。做人啊，講起嚟，我哋有計劃噶嘛，計劃靚，有個計劃係好重要啊。我哋唔知道啫，有時我哋做嘢啊，可以講，好似我哋有打工啊、做工啊，或者做屋企啊、煮食啊，係啊，仲有一個家庭啊，我哋個個都係有個計劃。我哋可以睇得計劃表示到坐低啊，我寫1、2、3、4、5、6、7、8、9、10啊，咁我計劃。唔係，有時你點樣主持屋企嗰啲嘢啊、家庭啊，或者你去教會啊做嘢，好多都係愛計劃嘅。我哋要記得神都有計劃俾我哋。嗰啲人先啊，計劃啊 plan for us 啊，神都有一個計劃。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道神係有計劃俾我，個個都唔同嘅計劃。好多時你睇到好似你睇呢本書咁樣啊，呢度。哎呀，真係好悲啊！呢個好慘啊！嗰啲嘢係我哋睇就係睇好多慘嘅啦，慘，好快祝福就係祝福佢哋。咁通常係你喺你嘅時候喺你嘅地方，你唔知道嗎？好似而家乜嘢咁樣，我就今日唔知聽日事，乜嘢發生我知唔知道？我哋唔知道。呢啲所以好多時咧，我哋睇喺聖經咧，就係、我哋好似代表，好似我哋睇嘅事發生咧，就係用上帝嘅眼睇住，係我呢度羅得記嘅係，係咁樣我哋知道啊。但係你係羅得記，你知道嘛？你會知道上帝會照顧你嘛？你會知道你會嫁俾呢個人叫做 Boaz 嘛？一個上開年紀嘅男子，你都會你嫁俾佢，咁樣你嘅生活好多，你會知道嘛？你唔知道嘅，但係邊個知道？上帝知道，上帝有計劃，佢睇住我哋嘅。所以有時諗起嚟講，做基督徒都唔係好容易啊！好多嘢我哋唔知道喎，我哋好希望我哋知道乜嘢，所以有時擺俾人哋做咩啊？做講親嗰啲睇手掌睇文藝文乜嘢，佢哋話我哋可以知道乜嘢點樣處理，點樣做，揾好多錢啊！做風水嗰啲哇，好揾啊！幾多錢幾多萬俾？因為我知道佢可以改變我嘅生命，改變我嘅環境。但係呢度咧就好艱難咯，唔知道嘛。但係我哋知道呢件事就係耶穌係愛，我哋嘅神會照顧我哋嘅耶和華，我哋嘅上帝都係我哋嘅爸爸，我哋嘅爸爸。有時我哋嘅爸爸就冇咩出聲，係你咁樣，有時你哋繼續插手幫你祝福所以呢度咧好多嘢發生，我哋記得上帝係有一個計劃喺我哋嘅生命呢度。OK， 做咩咁嘅聲啊？風扇啊！我諗人嘅水地OK， 咁我咧呢個第二章咧就講到喺呢個地方咧就有一個好有錢、好有呢個 influential 點講
影響力。影響人係病影響力。咁呢個人戲名叫做 Boaz 呢個名叫做 Boaz， 咁佢都係Naomi 嘅老公嘅丈夫嘅咩講親戚yes 係個親戚。一日咁路特就講同Naomi講，哎呀，我哋呢度咧就我哋都係可以揾食㗎啦，我點樣好去出去人哋嘅割禾啊，我哋執嗰啲跌去掉落街邊啊咁樣，我哋執翻嚟攞嚟煮，我哋都可以食生存落去，就叫佢哋咁樣 OK， 就去啦。嗱呢啲嘢咧，跌嗰啲嘢咧。都係聖經有教㗎，有講到㗎。佢嗰度去割禾咧，喺呢本書嚟嘅跌嘅要多啦，呢啲有講。有你割禾你做乜嘢咧？你唔可以冚唪唥攞晒，你唔可以攞晒整到乾乾淨淨，一啲你都唔可以留低。你唔可以留低。但係聖經講你愛留低一啲。因為嗰啲窮人咧就會嚟，會執攞翻去食，所以上帝咧就俾呢個命令同佢啲猶太人嚟講，佢知道人咧係好自私嘅，我有冇嘢我做咩？我唔係掃晒，咁我可以攞去賣，攞去咩嘢嘛？我做咩我留低俾人嚟執咧？係咪啊？所以我哋嘅上帝真係好照顧我哋，但係呢啲咁樣嘅少少嘅事咧，就好多人好多去嗰啲猶太都執到嘢食，唔會餓飯。咁樣咧，我哋讀到呢度咧，我哋就知道有時邊個係有啲困難咧，我哋幫得到，唔想我話幫晒好多，少少咁樣俾你一個大鼓勵，請你食一碗粉買飽拿絲兩蚊請你食都係好。你知道佢個背景，你知道佢自己或者有咗病或者發生事斷開腳手又唔方便自己本身好艱難出去揾食來不來請你食飯有咩相關？唔係講你話你永遠讓佢唔係，咁係你有本事做啦，你冇本事冇相關。冇人話你呢嘢，但係我哋都係去鼓勵，無論佢係基督徒，無論佢唔係基督徒一樣。好似唔係基督徒，我哋同佢講，我哋做呢樣因為耶穌嘅愛。係基督徒，我哋幫佢做都係耶穌嘅愛。係耶穌嘅愛俾到我哋咁樣嘅智慧，俾到我哋咁嘅能力去幫人哋，俾人哋一個好好嘅鼓勵，就喺呢度。咁路加去咗呢個地方咧，去執嗰啲巴啲執嗰啲嘢攞翻去食。但係佢唔知道喎，佢唔知道佢呢個地方咧就去Boaz嘅喎。嚟到邊都唔知道為佢同佢講我出去揾食，我去執嘢執食。咁佢講我去咯，係咪？佢咪講你唔係唔使去到嘅，去啲根去到呢個禾呢個大嘅地方好靚去Boaz嗰度唔係。你睇聖經冇咁好講，佢直嚟去，咁都啱啱真係去到佢嗰個地方，你唔知道嘅，所以我哋好感謝我哋嘅耶穌，我哋嘅上帝，好嘅嘢我哋做，我哋諗住話我哋好扮靚好鬼做到嘅事，實在人哋講咩冇信主又叫做咩遇到貴人幫你係咪但係我哋有耶穌俾我哋知道係耶穌主我哋啫，耶穌帶領我哋去嗰個地方辦呢件事咁呢啲嘢咧，大家都有咁樣嘅見證知道。你坐低你諗有咁樣嘅事，因為呢啲就係俾我哋嘅鼓勵。通常乜嘢都真係好似絕路咗咯。冇路行又塞我，人哋幫你又可以有辦法。
嗰啲唔係你自己嘅本事。所以我係啦，你自己放手落去放定落去做，但係冇上帝祝福做唔成嘅嘢。所以Naomi同 Ruth 翻有咩盼望？係去時候冇啦，乜嘢都冇噶啦，一日過一日咯，一步又一步咯，一步行一步啊，係咪啊？你冇諗到講去嗰度翻嚟咯，我做生意啊，我買大田啊，買大屋啊，或者甚至Ruth 講我可以揾一個好丈夫啊，實在都冇，實在翻去嗰度，你都冇諗到乜嘢，聖經冇講，你冇講佢翻去啊，我做啊，乜嘢冇，乜嘢都冇講諗到。我哋呢度咧就講到咩啊？上帝鋪路上帝鋪路，所以我哋知道上帝耶穌基督繼續鋪路俾我哋行。第二章第20節到第3章18節，恢復呢度睇第2章到第19到20。我問他說：你今日在哪裡拾取麥穗皮？在哪裡做工呢？願那領他去你的得主。路得就告訴我說：我今日在一個名叫波阿斯的人那裡做工。拿俄米對兒子說：願那人耶和華賜福，因為他不斷地恩待活人死人。拿俄米又說：那是我們的主的人。是一個至親的親屬。呢樣同埋呢樣字。又說，那人給我又大麥，又說，你不可空手回去見你的婆婆。婆婆說：沒來啊，你走安坐等候，看這事怎樣成就，因為那人今日按着這去必須死。OK，講到就係 Ruth 咧就攞到嗰啲嘢攞翻屋企啦。你有咩聽到？哇，咁多嘅，你邊度攞㗎？佢想講哇，咁多邊度攞？你唔好同我講你偷翻嚟咁多嘅喎。當場冇人攞到咁多嘢翻屋企嘅，去執因為你執你都冇執得咁多啦，除非佢一啲人掉一集俾你，多數冇掉多俾你執。你邊度攞咁多嚟嘅？如果我去到一個地方，佢個田好大嘅，咁有一個人喺嗰度，佢個名係叫做 Boaz， 佢個 Boaz 講咁樣俾佢講上帝祝福佢，上帝祝福佢，我哋好感謝上帝，因為佢咧係好大方，佢俾你咁多，甚至講呢個咧都係你哋嘅咩啊？嘅啲咁講嘅親戚親戚親戚都係你嘅親戚咁咧呢度咧睇俾幾多啊？係講俾一啲經文咧就講到628係咪係講係講係而家嘅啲係120列德，120列德係好多好重好多冇佢可能抬嘅，所以我覺得喺嗰度放嗰個翻譯都冇咩啱啦，或者係俾佢六杯人6大杯咁樣俾佢攞字一個攞字翻，6 liter of grain 冇可能攞得咁多，或者個100嗰陣時候嗰個100嘅字或者係唔係咁樣嘅解釋啦，係咁多啦，係少啲。一個女人一個女仔見到台咁大咁多嘢佢講你攞翻嚟，佢講遇到佢講我俾你6杯6大杯咁講俾你你翻嚟你唔可以翻去見人家婆見係嗰啲空手㗎嘛，因為你係嚟執呢啲和執呢啲嘢嘛，攞翻嚟食㗎嘛，
你唔可以話講到哦乜嘢都冇喎，咁我哋喺嗰度做乜嘢啊？係咪啊偷懶啊？喺嗰度睇嘢啊、睇戲啊、傾偈啊，冇啊！啊你攞翻去。咁啊，都就啱啲就同佢講啊，你睇住呢個人咧，唔係淨係俾你食啫，有好多嘢佢會做，好多嘢佢會做。你同佢講呢個 kinsman redeemer 啊，你知咩 kinsman redeemer？我唔識，都唔係點樣講啊？點樣叫做咩？感參救贖，盡心救贖者啊，救贖者救贖嘅人，救係咪救贖嘅人？贖罪嘅人贖罪嘅人。呢個贖罪嘅人咧，佢嘅責任咧就係幫自己人，將以色列嘅人或者猶太人買佢哋翻嚟。啲有時係好似冇錢啊，做路嘅，你知冇？做路賣俾嗰啲有錢嘅家啊，或者賣俾第士啊，咁樣你嘅責任咧就係你自己嘅親戚咧就可以買翻嚟咁樣嘅事。好似我記得講故仔啊，講我媽個位做女仔嗰陣時啊，佢俾人賣豬仔啊，我係俾一個街做家庭工，冇得出。佢因為佢唔可以嫁俾一個人，佢本來你知嗰啲舊牌嗰啲人係盲婚噶嘛，你要嫁俾呢個人係咪係有少少唔正常嘅？咁我媽知道佢唔係點樣打死佢都唔會嫁俾佢出去嗰度，咁我就將佢賣去唔知邊度啦，打埋去一個家人嗰度。咁我點講好？嗰日咧，我阿爸有少少錢，又唔係好多錢贖佢翻嚟做咗老婆。咩事發生唔知啦，我媽唔喺度嘅，我係大跛小天堂問你啦。就係呢度贖翻嚟。咁我嘅姨都係咁樣贖翻，我姨又係咁樣你做咗埋豬仔咁個位人贖翻嚟喺呢度所以呢度咧就係你嘅責任就係贖嗰啲以色列嘅人咧，又喺做路贖翻嚟。咁呢個喺《多羅尼25章咧第5節到第10節咧，就係有寫出嚟嘅，係有教導嘅，上帝有吩咐嘅。你嘅責任咧，就係愛贖翻你嘅家人，你自己嘅人雖然你唔係自己嘅家人，但係你嘅家族、蘇媽同埋你嗰啲以色列嘅人同種嘅都係當係家人當係家人。咁我哋講係我哋即係基督徒咧，雖然我哋唔同阿媽、唔同阿爸、唔同地方住或者講話都唔同，我哋都係屬於兄弟姊妹。有咩問題我哋都係愛幫得幾多就幫幾多，因為我哋講係一家人，我哋有一樣嘅天父我哋一樣嘅救主耶穌基督。就係佢嘅責任喺呢度啦。耶穌就係呢個人我哋記得耶穌呢個人。做咩我講耶穌呢個人咧？因為耶穌喺為我哋喺十架死赦免我哋個罪啦，我哋唔死俾上帝懲罰。咁我3日喺復活咧，又俾我哋一個新嘅開始，一個新嘅開始。我哋嘅罪惡冚唪唥過開㗎啦，上帝唔會跟計較我哋嘅罪惡，所以耶穌係我哋嘅英文叫做 kinsman redeemer 做咩我咁樣講咧？因為我哋本身係上帝創造我哋㗎嘛，係創造我哋咁樣罪惡。撇開我哋，整到我哋唔可以同翻我哋上帝相處咗。但係
上帝係我哋嘅爸爸嘛，咁我點樣贖我哋翻嚟咧？就係佢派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去做呢件好重要嘅事。咁我哋睇翻第4章，我哋請大家讀第4章第6節到第9節。那人說：這樣我就不能贖了，恐怕有一個產業流來，有一所當得我不能贖了。從前在以色列中並有屬事或贖回或交易，這人就妥協給那人。以色列人都以此為證據。那人對波阿斯說：你自己買吧。於是將錢收下來。波阿斯對長老和眾眾說：你們今日做見證，凡屬以利的和基列的我都從你手中取走。OK， 呢度係好簡單啦，呢度都講晒呢啲點樣做啊？佢叫呢個自己嘅人，呢個呢個 relative 嚟贖佢。又好啊，我贖佢啊，有錢嘛，你可以我可以贖佢，我可以唔係贖佢，贖呢個地賣嘅地，但係對住呢個你買地咧，你都係愛贖埋嗰個Naomi嘅新抱終於聽到話咁我冇咩着數，唔愛啦，你啦你自己贖啦，等你贖飽佢啦，我唔愛啦。實在係聽到咧，係有諗到嘅，睇到話有大有田又可以贖翻嚟平平買翻嚟啦，唔錯啦呢個生意做得過咁樣咧咁愛贖埋路德冇咁我又娶埋去做老婆，仲講唔掂一個都夠啦，佢儲多個咁樣你咁諗法，我唔知啦，聖經冇咁樣講但係我認為咁樣，所以講我唔愛啦，我唔愛做呢件事，你做啦所以我咧就 OK 啦，我做咯。咁我做咧都 OK， 我係幾多個10個撒師，好多人喺嗰度睇字做見證所以個親戚咧就除個拖鞋就交俾佢，交咗俾佢咧就咁啦，我唔愛啦到你啦，搞掂啦我哋而家咧就摩登咧就簽名簽名喺牙拉嗰度過俾你就 OK 搞掂，有律師度做撒師咁樣係啦。嗰時候咧就好多人10個最少10個人喺度睇字，聽嗰啲長老喺嗰度望字同佢哋講你睇下你係唔愛㗎啦，係唔愛贖你講係愛俾我贖，係唔愛贖咧，但係佢做乜嘢咧？佢就除佢嘅拖鞋。各位喺呢個Deuteronomy 25章咧，就同佢講愛贖咧，好似你唔愛贖咧，就除拖鞋交俾對方，同埋潑口水喺個女人嗰度，因為呢度咧唔係講，因為呢個女人咧冇做錯事，冇做錯事，冇咁樣件事，佢唔需要潑口水，即係。聖經係咁講聖經係咁講。有幾多個可以贖翻咁樣嘅唔着數嘅事咧？有幾多個？冇幾多個。幾多個？我懷疑。同埋愛贖埋你嘅新抱做我嘅太太我唔驚嗰個屋企嘅愛咁講，唔係幾多個，但係我哋要記得上帝繼續睇住我哋，無論乜嘢喺我哋樣樣，佢都睇住我哋。
我講哦，呢好小事啫，我唔使，好多人講祈禱啊，哎呀好小事啫，我唔使緊張我哋嘅上帝。係啊，好多人咁同我講，唔係咁講啊！你愛同上帝祈禱，上帝禱告，上帝都知道啦，係咪啊？佢睇住我哋，好似所以詩篇121首第4節就講到上帝睇住以色列，佢唔會瞓覺，佢24小時365日眼光光睇住你啊！俾咁講啊，詩篇121首第4節呢度有講到，所以我哋做乜嘢，我哋唔需要怕，唔好擔心，唔使擔心，佢會照顧我哋。最後咧就喺第4章第13節到21節，請大家讀。于是耶和华使血的路的回去，离开我他，耶和华使她怀孕生了一个儿子。妇人对拿俄说：“耶和华是应当称颂的，因为今日没有下降使你至今的薪水。愿这孩子在以色列中得生，他必举起你的精神，奉养你的老。因为只爱慕你的那所求生的，有这个妇有7个儿子还好。”讀埋呢個2節。你就把孩子抱在怀中，做他的养母。邻舍的妇人说：“拿你的孩子的，就给孩子起名叫贝德。这贝德是耶西的父。耶西是大衛嘅父。”所以我哋嚟到第4章咧，就係結束啦 ，end of the story 啊，就係一個好好嘅ending。點啊？叫做好好 ending 咧，就係講 Ruth 就嫁俾 Boaz 啦，唔係淨係嫁俾佢，都有生到小孩，唔係淨係生到小孩，呢個小孩咧就係大衛嘅阿爺啊，阿爺。所以上帝做嘅嘢咧，我哋唔知道㗎。總之我哋知道佢會照顧我哋啦，佢睇住你啦，佢會祝福你啦。好似嗱有呢講，我係甜味，而家變開苦味，而家苦味變開甜。我去個心，而家翻嚟萬一，係咪啊？嗱，有呢做一件事就係好啱。第一件事就係佢過到咁多嘅辛苦嘅時候，過咁多嘅難關，佢諗到乜嘢？翻去教會。所以我哋做基督徒咧，係我哋做到而家好辛苦好悲，我哋冇走，冇離開耶穌基督，冇話唔愛嚟教會，即係冇話講我唔同嗰啲基督徒兄弟姊妹傾偈唔愛接起電話嗰啲，我哋冇，我哋好似我哋做咁樣嘅嘢咧，就係好錯。雖然係我哋係好激心、好傷心一件事 ，OK， 但冇永遠我哋翻嚟教會，翻嚟耶穌，翻嚟上帝，因為上帝耶穌基督愛祝福你。個個都係愛過呢個難關嘅。點樣嘅款呢？我唔知道，各人唔同。但係我哋話記得翻屋企，係記得翻屋企，去做呢件事，去決定最啱嘅決定。咁我用呢個羅馬書第8章第28節就係呢度講啦。邊個愛上帝嘅，
上帝會做一件事，對俾我哋好嘅。上帝因為佢有一個計劃俾我哋，尼俄米知道，佢睇到，所以佢翻嚟家鄉。保羅都知道，所以佢寫俾羅馬，係寫俾嗰啲羅馬嘅基督徒門徒呢度喺羅馬書第8章28節，我哋咧都係知道我哋唔放棄，因為點解我哋唔會放棄？因為上帝耶穌都冇放棄我哋嘛，我點解會放棄咧？係咪啊？因為遲早耶穌都會祝福你，會幫你解決問題，幫你有咩問題佢都會幫你整好佢。我哋真係好感謝我哋嘅耶穌基督。我哋低頭祈禱，今夜耶穌基督，我哋好感謝你，因為無論我哋去邊度，你都會睇住我哋。無論我哋過點樣嘅辛苦日子，我哋知道你會祝福我哋，你會救我哋，你會幫我哋。因為你嘅經文，因為你嘅話語有講到，你會離開我哋，你會繼續幫我哋，祝福我哋。感謝你，耶穌基督。感謝你俾到我哋今朝早上你嘅經文，你嘅鼓勵，你嘅信息。感謝你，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阿門。